大家好啊！祝大家聖誕快樂先，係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講啦，就係個家庭隊咧已經係徹底完咗噶咯喎。就綠置居宏志苑嚟講咧，個人隊咧就喺10月30號咧就開始揀樓噶啦。你覺得自己準備好未咧？當然啦，而家剩翻咧就係呢個開放式嘅單位，即係叫做2至3名嘅單位啦。就俾大家揀嘅。點樣揀先至係會最啱咧？其實個人隊嚟講咧，就揀2至3名嘅單位咧，都合理嘅。其實係啦，都住得叫做寬敞嘅，咁樣係啊，唔係一個家庭啊嘛。同埋都好多揀咗樓嘅朋友咧，都想知道咧，咁究竟係要揾律師先啦，定係要做按揭先咧？好多朋友咧都想係都受到呢一個我哋叫做房署嘅律師嘅電話騷擾啊！入面咁講嘅，即係電話嘅就希望佢哋咧就盡快咧就俾佢哋嗰個我哋叫做買賣協議啦，就房署律師咁樣其實呢一個行徑咁會令到業主們咧就覺得係有少少唔知點樣咁佢就問我嘅意見話點都係啦，喺呢度同大家講講啦咁樣。好，開始啦。首先咧講下情況先啦。一房嘅單位咧，其實喺家庭隊嚟講咧，不斷咧都揀晒㗎啦。我哋睇翻啦，長者隊嘅呢一個，譬如話係第3日啦，開始晚再去到咧呢個第8日啦，都已經係揀晒即揀咗一半嘅一房嘅單位㗎啦。去到家庭隊嚟講咧，佢只用咗4日嘅時間咧就已經揀晒嘅最尾個咧就係揀咗63個單位啦咁已經就揀晒啦咁樣嘅。咁樣就呢度咧就每日顯示翻嗰個個消耗係幾多啦。一房嘅單位即係點咧？即係呢一個積啦，我哋叫做得唔得？去到呢一個而家去到家庭隊第12日嘅時候啦，我哋好多時都睇到啦，由第3日開始咧，陸陸續續啦，家庭隊都猛喺度揀咗邊一個房型咧，咁就係呢個大開放式嘅房型啊，就係呢一個即係280啦，就至到298尺嘅。有幾多個單位咧？有895個單位左右咯咁樣。咁如果間房嘅話，就喺呢度揀咁解啫。如果多一個家庭成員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個玄關位嗰度啦，再揀咗一間細房咁樣嘅。係啦，細係細啲㗎啦，咁樣就今日咧就揀咗一個單位嘅啫就家庭隊咧就徹底咁完咗啦，用咗12日嘅時間我哋咧其實睇翻啦剩翻幾多個單位可以俾選購咧？total 咧佢係有呢一個347啦348加呢個547，頭先講嘅啦，就係895個單位嘅。咁但係而家竟然咧仲有過半啦，就547個單位咧可以俾人選購喎。咁所以咧就下個禮拜啦10月30號開始啦嘅單人隊咧就真係可以係揀得開開心心啦咁樣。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咁有啲咩剩咧？都睇下個消耗啦。譬如呢一個咧就係我陪你揀網啦咁樣。咁你首先咧，譬如話當然有，亦都有細開放式嘅。咁你都可以拉細開放式上去咯再分咁樣嘅。但係細開放式咧都唔建議揀嘅啦。點解咧？細開放式個積咧就係咁樣嘅細到好細到傻啊！真係得唔得？一入嚟咧，基本上就係個廚房啦，跟住唔係一入嚟就係個浴室啦，跟住有個廚房啦，就好似住緊酒店咁樣就係日本好細嗰啲酒店咁樣咯，得唔得？唔好揀錯嗰啲單位喎。揀完之後咧，就可以咧就撳翻呢一個我要選擇呢啲房型啦，然後就開始啦咁樣譬如呢個唔要啦，呢個淨係大開放式算啦，得咁撳佢，咁跟住咧我就會咧根據你即係根據翻你俾我嘅資料啦，然後再推介翻嚟嘅。譬如話而家啦，仲有好多單位咧剩翻嘅。最熱門嘅單位咧就係呢個 A 座嘅14室啦因為本身係向東呢個單位就剩翻2個單位嘅啫呢度咧就剩翻幾多個樓層咁解咁同埋咧就個積又望下啦個積係啦，個積就咁嘅樣嘅積係咁嘅樣冇乜特別嘅個積就咁，但係咧就反而係嗰個坐向啦，同埋咧嗰個景觀啦令到啲人咧就想揀呢一個多啲咁解嘅，得唔得？當然啦，你可以再由呢個多啲資訊嘅遲啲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好譬如話佢嗰個單位嚟講啦，譬如話個景觀係點樣啦咁俾大家睇睇啦，景觀
景觀咧就望呢邊嘅。嚇咁啊，主要咧啲人就覺得開揚啲啦，咁啊所以咧就中意揀呢一個單位咁樣嘅。得唔得？亦都有向東啦，向東就朝頭早去太陽曬啦，晏晝就冇咁樣嘅。即係晨早起床，清新開朗咁樣咯。好，繼續啦。咁啊，跟住咧有啲咩要留意咧？咁樣咁啊都同大家講講啦，就係嗰個即係風水上啦，都講多少少啦。咁其實本身八室呢啲啦嚇 A 座八室啦，基本上佢就樓對樓嘅啦，一定嚇。頭先講嗰14室咧就喺呢一度，係啦，14室喺呢度，咁啊望啲開揚啲嘅景觀咁解啫，得唔得？咁跟住之後咧，仲有咧就再睇睇就係係啦，咁啊就仲有啲咩問題咧？譬如3、4室其實係開揚好多嘅嚇，3、4室係啦，咁啊但係都要留意翻就係如果開揚嘅時候咧，咁都有啲嘢咧係要留意翻嚇。3、4室呢度咧，其實咧我哋望一望，即係而家講 A 座3、4室啊，見唔見到呢度咧有個位咧係好似一個弓咁樣頂住3、4室啊？咁根據風水學上咧，呢個我哋叫反弓啊。嚇咁令到咧就3、4室嘅人咧，可能咧有陣時咧係有少少運滯 feel 咁樣啦嚇。咁呢一個咧即係時好時壞 feel 啦。咁啊就揾啲風水擺設去化翻就 OK 嘅嚇，咁都唔算差嘅3、4室咁樣咯。咁跟住繼續啦，咁啊再講翻嚇有啲乜嘢嘅特色咧咁樣，咁啊講多少少風水嘢啦。咁啊講3號室先啦，3號室咧咁啊呢一個單位本身咧佢。住喺度嘅人咧，通常咧個性就會倔強啲嚇，容易係發脾氣多啲嘅，係啦，同埋咧就容易係令到即特別留意翻啊心臟啊眼啊方面嘅疾病咁樣咯，得唔得嚇？咁啊4號室都係啦，三號室呢個情況啦嚇。咁啊如果唔想有呢個情況，即係本身你都有呢個問題嘅話咧，咁啊勸你就可能揀4號室啦嚇。4號室咧嗰個情況咧就係佢對於呼吸道嚟講咧。係容易產生多少少嘅疾病嘅，係皮膚咧容易敏感嘅。如果女性嚟講咧，就喺呢一度咧個事喺呢度住嘅話咧，個事業啦同埋個婚姻就未必太順利咁樣嘅。咁啊，如果本身係都係女士為主嘅，住喺呢個單位咁啊，可能就未必揀啦。要風水學上咁咧。好，跟住咧就到8號室咧，都係有呢個差唔多嘅情況嘅。8號室係啦。咁啊，所以咧就都係咯。如果女性嘅話咧，就未必揀呢個4號室同8號室啦，因為對你哋嘅婚姻啦、皮膚呼吸道都唔係太好嘅。好，記住啦。咁啊就下一個位咯噃。咁跟住咧，仲有講埋呢一個14室啊，剩翻咁少就唔講啦，係啦。咁啊就到19室啦，19室啦就喺呢度，19室呢一個位。係啦，咁啊，佢雖然咧有馬路係前邊咁樣，但係打橫嘅，唔會衝住佢嘅，咁所以影響得不大嚇。但係19室咧都有少少問題嘅，係啦，咁佢都主要咧個令到住喺度嘅人咧個腸胃咧未必太好啊，尤其是咧個腿部咧容易係敏感啊，或者係發生呢個問題嘅。咁啊，所以如果係本身腸胃都唔係太好啦，咁啊即係行路都差差地嘅話咧，都唔適宜揀呢一個單位嘅啦。OK 嗎？好，繼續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到呢個 B 座咯噃。B 座咧其實就算低層都可以揀嘅，咁我之前都講過下啦。因為本身咧佢樓下咧。即係2、3樓嘅，即係1、2樓啊，就係呢一個幼兒中心啦，同埋呢一個長者嘅院舍啦。咁所以咧就算係道觀嚟講咧，都係道觀喺佢哋嗰度，就唔係道觀喺你哋嗰度咁樣嘅。咁所以都係低層都值得揀嘅。咁啊，亦都有啲咩要提醒大家咧咁樣。咁首先咧就到呢一個 B 座嚟講，佢就比較多呢個開放式單位啊，1、2、3、4、5、6、7、8、9、10有10個開放式單位啊。咁樣咁我哋又睇睇啦。係啦，咁啊較為多人揀嘅咧，嗱，我強調下，多人揀唔代表好喎，係啦，即係好多時咧就係景觀嘅因素為主嘅啫喎，好似呢一個咁先算啦，咁啊，譬如話呢個啦，B 座嘅08室咧，B 座嘅07室咧，係而家得翻呢個2層喺度嘅啫，係得翻2層咁咯，咁所以咧就係真係好少嘅。得唔得？咁啊 B 座06室咧就得翻呢個6層啦，咁佢哋個方向咧就喺呢一度啦，6、7、8喺晒度啦，係咪？係啦，咁啊
咁有啲乜嘢嘅問題咧？咁樣咁睇睇啦。好，咁啊，首先六號室先啦。咁六號室同八號室都可以一齊講嘅。六號室、八號室咧，基本上咧就係啦。咁佢同頭先嗰個A 座嘅三號室咧，其實係有少少相近嘅嗰個問題都係咧就比較容易發脾氣啦，同埋咧多是非啲啊，六號室同八號室同埋呢個會有少少神經衰弱嘅情況啊，尤其是咧下年咧2026年立春之後咧就一個火運好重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更加係嚴重啊。好啦，咁跟住咧就到七號室同九號室啦，七號室同九號室 B 座講緊咁啊呢個咧就係本身如果係長子嘅話咧，就一定唔揀呢一個單位啦因為咧主要係對長子嘅不利咧就會較多嘅，係啦。咁另外咧仲有就係即係會容易啦都會係個人會易攰啲喎。你話呢個單位七號室同九號室。係啦，咁所以咧就注重啲，可能食多啲健康產品會好啲啦。咁婚姻方面咧都會多啲係嗌霎嘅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小心啲啦咁呢個婚姻方面嗌霎咧係男士引起嘅，通常都係唔係女士引起嘅呢一個咁得。咁如果你本身個老公都已經係比較燥底啲嘅，咁就未必揀呢個室啦，得唔得咁樣咯？好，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12、19、24、29啦，12喺度，係啦，12、19咁12室嚟講咧，基本上咧佢嗰個方向咧就係都係對即係如果係有小朋友嘅話啦對學業咧同埋咧男性嘅健康都係會大啲影響啊，尤其是隻腳會多啲係容易整親嘅，得唔得？即係個腳容易係痛筋骨係唔係太好咁樣咯咁跟住咧就到19室啦。19室咧就佢本身係啦，咁本身咧就會即係個人咧住喺度嘅人咧會比較急躁啲同埋咧比較硬頸啲嘅咁就本身如果脾氣都好嘅話都冇問題嘅，否則咧就避免呢個單位啦。如果本身都好硬頸亦都係好急躁嘅，同埋眼睛咧都近視比較深嘅話咧，都唔適宜呢個單位容易咧就引發眼疾嘅。好，跟住咧仲有就係到呢邊就係呢一個24、29室咯噃24、29室29室咧，咁佢客觀因素嚟講咧，佢就對住垃圾房啦，因為呢一個咧係 A、B、C 座屋苑咧最終個垃圾車喺呢度收垃圾嘅，咁所以呢度對住啦咁容易係引發臭味咯，咁所以低層咧都唔係好建議揀嘅咁另外啦，仲有就係佢本身都有少少係影響到係多啲人事糾紛嘅。如果係本身份事業係好緊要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就未必係咁好啦即係人事糾紛係比較多嘅呢一個即係仲有就係容易係有少少係即係如果你揸車多嘅話咧，咁就未必係住呢個單位啦。因為容易咧就發生呢個車相關嘅意外㗎跟住有24室啦。24室咧就佢係啦，咁容易引發心臟問題係嚴重啲嘅呢一個咁都心血管心臟問題會嚴重啲。咁呢個咧就如果係已經有三高啦咁就未必住呢個單位啦。OK 嘛？好咁嗱，點解我可以講到呢啲嘢咧？咁樣本身咧我屋企咧都係幾代啦，都係幫人哋係趨吉避凶嘅咁另外咧就我都係一個即係培力揀樓網嘅揀樓神器嘅創辦人啦就呢一個咁就揀樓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咧好多人都好亂咁都唔知點做功課咁樣。咁好多時咧個揀樓神器咧就幫大家能夠做功課咧就會係得心應手多好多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創立呢一個係啦陪你決策揀樓網啦咁由2022年咧已經開始咧幫大家去揀樓㗎啦咁樣。咁好多時咧，你哋入咗呢一個居住嘅成員嘅生日期俾我啦，咁我就可以咧
幫你咧去推介有啲咩單位啦值得係揀嘅，係啦，咁亦都會話晒俾你聽啦剩翻幾多個單位啊咁樣，咁基本上你唔使去再問人，唔使睇大電視咧已經知道啲咩單位剩翻，咁同埋呢一度咧都會幫你哋去睇翻啦，邊一個單位係最平咧就係01咁跟住咧02、03咁樣嘅，係啦，咁好似譬如呢個咁先算啦，係啦，好似咁先算啦，哇，發得太快。係啦，咁就有啲單位咧，就如果真係01嘅話，即係同房型嚟講咧係最平，02咧就第二平咁樣咯，得唔得啊？咁跟住咧之後咧就叫隔離啦，隔離咧會睇到咧就係有啲叫做九運嚟講幾個單位係旺財定旺丁啦有啲乜嘢嘅仲要考慮係會影響緊你，要特別留意咁樣，同埋啲吉位八雜風水嘅吉位咧，究竟係咪你嗰個單位入邊咧咁樣咁係邊一個方位咧，咁都會提翻大家嘅。咁同埋咧個缺角影響啲咩家庭成員啦，都會同你跟翻。同埋仲有係究竟個宅同你哋個居住嗰個家庭成員係宅命相合定宅命不合咧咁樣宅命相合咧即係夾啲啦，住得順啲啦。宅命不合咧，咁另外額外咧就要係幫佢有少少即係趨吉避凶啦，咁先至住得會好啲嘅。同埋咩樓層咧就額外幫佢增運咧咁樣譬如井一井二嘅話啦，即係譬如10樓咁樣有齊井一井二啦，即係呢兩位咧都會有額外增運嘅樓層嚟嘅。咁跟住啦，就每月供幾多都會列晒出嚟啦，同埋個房型啦，你可以撳呢一個門口啦，就會出咗呢個房型嘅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最緊要咧就個景觀圖啦，頭先大家睇到你撳一撳啦，即係呢一個隔離嘅呢幅圖啦，即係個景觀個描述啦，隔離幅圖啦就會出到個景觀圖噶啦，咁樣咁呢啲係全部都係真實嘅航拍圖嚟嘅唔係 AI 圖嚟㗎，咁樣咁揀樓嘅時候咧，你淨係靠呢個神器咧已經幫你搞掂㗎啦。好咁呢啲咧就係2022年開始啦，啲網友啦對於即係啲準業主啦對於我嘅評價啦咁樣即係除咗我靠呢個神器幫你之外咧，我仲會咧就會即係你會話俾我聽你幾時揀樓㗎嘛咁你一撳送出之後咧，我喺你揀樓日之前嗰日咧就會親自咧就去 WhatsApp 去建議再加錄音建議你一啲嘅即係點樣去揀會好啲啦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會同大媽同你傾添嘅咁樣咯，得唔得？咁記住喎，你一定要咧記得mark 低你個日子同埋揀樓時段俾我啦，咁我之前就俾啲意見你咁啦，一齊諗啦。咁到而家為止咧，已經有咧1453位朋友啦咁已經係 join 咗呢個服務噶啦咁以前就之前居屋2023咧個價位去到1120元嘅咁就今年綠置居啦，佢揀得太快啦，同埋我出片又少咗咁所以咧就加價加得慢咁樣咯。咁今次咧就而家850蚊咧已經 OK 嘅啦。咁隨住我每次開 live 每次有新片之後咧，都會係加價嘅咁樣唔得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項目啦，希望幫到大家咧去揀樓揀得順心啲亦都係開心好多咁樣嘅，得唔得？咁啲錢咧就攞嚟請呢個行情更新專員啦咁同埋咧程式人員啦咁樣我都未計自己人工咁樣咯。OK，咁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翻呢個網址係啦，咁描述欄都有呢個網址嘅啦，咁大家可以睇睇咁樣。好，咁跟住咧就繼續到 C 座咯噃，咁C 座嘅單位咧就都好多開放式單位我哋見到咁亦都譬如睇睇啦。咁 C 座咧其實佢個樓咧係歪咗啲嘅即係呢個位咧係歪咗啲咁 C 座大部分嘅問題咧就係呢個有個垃圾房喺度啦咁垃圾車會經過經過咁樣啦，鏟咗啲垃圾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會引發臭味會多少少啦。咁呢個咧特別留意翻啦。咁我講過啦，8室同埋13室呢啲係超迷你嘅細開放式，就盡量唔好揀啦咁跟住之後咧，仲有咧就係有5、6室喺度嘅5、6室1、2、3室呢啲咧都係開放式嘅單位。咁睇睇咯噃。咁首先1同3咧可以一齊講嘅1同3嚟講咧，基本上咧佢主要影響嘅咧就係呢一個呼吸道嘅問題啦，即係容易係感冒肺部嘅問題啦
嚇，同埋咧都會係容易啲影響係女性方面嘅事業嘅嚇，同埋感情方面都會係影響咗啲啦，咁樣嚇，得唔得？另外啦，就到2同21啦嚇，2同21都係一齊講嘅，係啦，2同21咧，基本上咧佢就個係啦個特性咧就係等陣先啊，2同21。係啦，咁啊都有少少影響到係嗰個腸胃病多啲啦，同埋咧呢個唔係單止腸胃病喎，係皮膚病都會多啲添喎嚇。咁啊，尤其是咧就會影響女主人多啲嘅。咁啊2同21，好，咁跟住之後咧到呢一個嚇，咁都唔擔心嘅，不過呢個係比較輕微啲嘅呢一個嚇，所以都唔擔心嘅呢一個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到12室啦，係啦，話5、6咯，5、6室可以講講先嚇。咁啊5室先，5室嚟講咧，佢就都同之前其他嗰單差唔多啦，對男性嘅不利多啲啦呢一個嚇，咁啊容易咧就會有呢一個疲倦嘅情況啦，同埋頭痛嘅跡象嘅。咁6室咧。就容易係引發呢一個心臟啊或者眼睛方面嘅問題啦。咁啊到係頭先講6室係咪？咁跟住咧就15室啦。15室咧就比較容易係腸胃問題多啲嘅，係啦。咁啊做對婚姻嚟講咧都唔會話即係未必係太順利嘅。咁啊要即係大家要和睦相處啦。咁啊到16室啦，16室咧。就得意啲啊呢個，咁啊尤其是咧會容易遭小人啊，同埋咧會影響個聽力啊，即係聽嘢方面咧會差啲嘅喎嚇，尤其是係耳仔方面啦嚇，咁啊對腎都有少少影響嘅，係啦，咁如果腎唔係太好嘅話咧，就未必揀呢個單位啦。好，咁跟住咧就到12室，好，12室呢一個咧其實就都唔係太大問題嘅，12室呢一個咁啊，都係影響呢一個即係個口啊，容易有手足口病啦，咁同埋咧就個氣管又差啲咁解啫，嚇冇乜特別嚇咁樣咯，咁啊9室咧就容易係引發呢一個如果三高嘅話咧就未必揀9室啦，即係容易引發心臟啊血壓啊同埋血管方面嘅問題嘅，咁即係開放式嘅單位，因為佢唔係四四方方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好多時咧係因為三尖八角嘅情況咧，就引發出頭先嘅問題出嚟咯。咁都唔使驚嘅，咁嗰啲問題咧都可以咧係用風水方面去解決嘅。係啦，咁啊就譬如話睇風水方面啦，我建議大家咧就係一定係裝修前咧再睇風水嘅。咁有啲咧直情咧未入伙前咧，即係未收到樓咧，都好想我快啲幫佢睇風水先。咁唯有咧就同佢係網上睇啦咁樣就話翻俾佢聽係每個位應該係擺啲咩嘅類型嘅傢俬啦同埋咧個床應該點樣擺位先有靠山啊、青龍啊、白虎啊，同埋咧就要擺啲咩風水擺設咁同埋咧每個家具嘅顏色都要跟足先得嘅即係我除咗幫你睇一個叫永遠風水之外咧亦都會幫你睇埋咧嚟緊嘅流年風水即係2026年嘅風水啦咁你為你哋26年收樓啊嘛咁樣即係送一年嘅流年風水俾大家咁樣嘅，係啦，即係擺啲咩嘅風水擺設都同你跟埋嘅。好咁當然啦，會加埋呢一個咧就係話俾你聽幾時拜四角啦點樣拜，同埋咧動土咧應該係幾時開始動土同埋動土嘅方位啦，同埋咧就嚟入伙嘅時候咧會幫你定埋日子咁樣嘅。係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翻呢個 jokerson-housing.com/ 風水呢一個咧就得嘅啦。咁通常咧就因為我都好幫居屋綠置居嘅朋友嘅，咁所以咧就幫你睇風水之餘咧會送埋呢個驗樓俾大家嘅。因為我本身都係即係驗樓師啦，咁所以咧我係能夠做到呢個項目嘅，得唔得？通常都唔會幫你去用紅外線去即係偵測有冇漏水嗰啲㗎啦，咁我都會幫你去做埋呢樣嘢啦。外牆呢個噴呢個高壓水槍都一定會做㗎啦，呢啲係啦咁樣咯。亦都咧就會幫你咧係
即係上載啲有問題嘅相片啦去嗰個網站俾執收主任添嘅。點啊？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翻係啦。咁而家咧就風水項目嚟講咧，綠置居2024咧咁一房咧就係5500啦。咁嗰個需唔需要睇咧？咁樣咁首先你睇睇呢度先。如果你本身係旺丁不旺財咧，都建議睇下啦。即係好多時係旺財緊要啲，係咪？如果揀一個單位旺丁唔旺財嘅話咧，咁都建議睇下啦。同埋咧，如果係有缺角影響你家庭成員嘅話咧，都建議去睇翻嘅咁樣咯。如果其他新居屋嘅話咧，我已經係去到5700一房啦，開放式6200啦兩房咁樣嘅。但係而家綠置居咧仲係呢個舊價啦，5500同埋6000咁樣咯。咁但係咧嚟緊2026年1月1號就會加價㗎啦。咁所以咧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咧就留翻呢個500蚊我哋叫做捐贈額啦，就鎖定個價錢先如果將來咧屋企人唔滿意唔想睇風水啦，可以退翻嘅。好似呢一個咁樣啦。之前咧我就幫佢睇風水啦，就加咗一個神器喺個廚房嗰位嘅時候啦。本身之前咧就又屈佢加工費屈佢150萬，而家就要而家調翻轉啦，可以反咬去扣翻43萬咁樣咯。咁所以咧就多謝我啦，咁好多細節位咧都會同你跟翻嘅。咁譬如呢個位咧，佢其實就唔適宜擺紅線嘅，擺紅線咧會係有問題嘅，得唔得咁樣係啦，即係唔係紅色就好喎咁到而家為止咧，已經有374個有緣人啦咁佢就揾我咧就睇風水再加驗樓咁樣㗎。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係 join 翻呢個服務咯咁就去呢一個 jokerson-housing.com/ 風水留翻500蚊按金係啦。就之後咧可以退翻嘅。講翻呢度咯喎。除咗係陪你揀啱網之外啦，我仲可以幫你去理財策劃啦。呢一個咧就係教你點樣去供樓之餘咧，就可以係借力打力係買你第2層樓或者係快啲供斷層樓或者係之後咧就唔使到退休都有長糧啦。可以供自己係做啦咁樣供自己同子女咁樣，呢都會幫大家去跟嘅。2026年都會講多一啲呢一個部分咧就按揭嚟講啦，按揭轉介啦，都不斷幫大家去做緊嘅啦。其實係啦，大家千祈咧就即係我咁講啦，我嘅轉介咧基本上係同行係最高咁滯嘅啦因為我本身又唔係廣告又剩即係。我精簡晒架構咁樣啦，就去幫大家咧，就俾多啲回贈大家嘅，即係你可以當坊間出邊嗰啲大行咯，我係細行咯，細行俾多啲回贈係好正常咁樣咯，跟住之後咧就律師我都會推介啲律師俾大家啦，一定平過係房署律師噶啦，同埋咧用我個名嘅話咧，仲可以平起碼400蚊添嘅，即係你搭我個朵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咧就驗樓加風水頭先講過啦，擇命不合應該講咩嚟嘅喎？設計加裝修好多咧就街客我叫做街客，即係話冇裝過陪你揀啱網嘅朋友咧，就問我叫我幫佢裝修咁樣。其實咧我就其實大部分都係有啲行家一睇到我嘅裝修，有啲係直情上過嚟我啲示範單位嗰度啦。睇完之後咧覺得哇！直情係堅平咁樣，咁所以咧佢哋就直情咧就想揾我幫佢裝修咁，然後咧咁係咯，咁即係都係嗰句啦。咁我就平俾信賴我嘅人咁所以咧就 join 陪你揀啱網嘅人啦，我先會呢一個價格23.5萬啦一房開放式變一房啦，24.5萬一房變兩房，26.5萬啦兩房變三房咁樣去俾佢哋嘅咁樣咯，都直情係。有晒，即係呢度咧係全屋嘅家私嚟嘅，包晒就有冇啲咩特別位咧？咁樣個特別位咧就你要喺我個網站度揀一啲合適嘅家具同埋咧啲家具咧都會合晒規啦，有格調啦、儲物啦，亦都係送呢個智能嘅家居俾大家嘅，全部都可以用小米咧去控制一個智能家居，亦都係內容咯。最快3個月可以起貨啦，但係就睇下你哋早唔早啦。如果早咧就可以呢一個，如果係即係
即係比較多意見啊咁樣嚇，想加額外嘢嘅話咧，就比較麻煩少少啦，可能再遲啲啦嚇。因為我會即係通常咧，我會有晒所有嘅家具我用過，係發覺係好嘅，又先推介俾大家去揀嚇。咁所以咧，如果係想獨立設計嘅話咧嚇，咁啊獨立設計每一個家私話咧，咁可能咧你就冇揾我幫手啦，咁你出去揾翻啲設計公司啦，咁樣得唔得嚇？咁啊就咁有冇樣睇啊？咁樣當然有啦嚇，好多時咧會完咗某啲嘅單位啦，都會係搞一啲活動啦。如果業主同意嘅話嚇，就會帶你哋上嚟啦嚇，就係參觀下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就都係嗰句啦，我係只限於係陪你搞得網嘅成員咁樣咯，得唔得？好，咁啊都係啦，咁啊以上嘅價錢咧都係包括呢個設計加裝修啦，都會喺2026年1月1號咧就會加價㗎啦，得，好繼續嚇，因為坊間兩房咧嚇嘅單位即係450尺嗰啲單位咧嚇，咁啊即係閒啲都30幾萬、35萬咁樣。係話26.5萬啫，咁樣咯，咁所以係即係爭成10萬咁滯啊。係啦，咁啊，跟住再睇睇咯，咁啊仲有咩叫暫命不合咧？好似呢個咁樣嚇，即係點解要批命啊？暫命不合嘅話咧，即係你同佢爭唔係咁夾嚇，咁所以咧其實咧都適宜咧去批命。咁批命嚟講，你只要撳呢個掣嚇，呢度見到有條令批命，撳去，嚇撳完佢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就會彈咗個畫面出嚟啦嚇，就話翻俾你聽啦，就係一心批命啦個價錢咁樣嚇。咁咧就我會叫你咧俾埋個左手右手掌紋我啦嚇，就會係更加準確咁樣去幫大家睇嘅嚇。咁啊，譬如好似呢位朋友咁樣啦，咁佢就幫佢咧就睇流年啦嚇。咁嗱，基於我只係即係你先睇一心批命，然後咧我先會幫你睇流年嘅喎嚇。咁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個即係你唔知道自己嚇咁啊，事業個方向啊，同埋嚟緊嘅運勢，你就做唔到好好嘅 planning 嘅話咧嚇，我幫你睇流年係冇乜作用嘅嚇。我之前話佢啦，4月20至到5月4號啦，會有係容易係有呢個官司嘅問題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咁係啦，咁佢就話出現咗啦，咁我點樣處理啦咁樣係咯，咁樣咯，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就即係中就一定會中㗎啦，咁但係咧就會教大家個心理上或者係嗰個應付上應該點樣去解決會好啲咯，得唔得嚇？咁啊，本身我個學派咧就係星行之命嘅學派啦嚇，咁樣就會幫大家去做呢個一生批命啦嚇，咁啊就等你好好咁樣去預計你一生係點樣做嚇，做咩行業先啱你咧咁樣嚇，咁啊帶啲咩飾物啊，或者着啲咩顏色嘅衫啊，先幫到自己啦嚇，咁啊同埋咧就幫大家去習慣幫自己去增運啊，呢個好緊要嘅。咁另外咧流年嚟講啦，都係咧嚇會幫大家係即係每個月啦都會幫大家睇睇，咁有啲咩嘅對策係會幫到自己咧咁樣。係啦，咁好似譬如呢位啦咁樣嚇，幫佢睇流年嘅時候咧，就係上年啫嘛，我就話俾佢聽係應該係9月20號打後啦，啲筋骨咧就應該會有事喎咁樣，咁跟住咧嚇佢就話即係有整親啦咁樣，係咯咁樣，咁所以呢啲就係都係嗰句一定會應驗㗎啦。但係咧應驗得應唔應或者應驗得嚇重唔重咧嚇，我哋可以控制得到嘅，得唔得嚇？咁我呢位朋友啦，咁佢就之前咧原來佢都睇過鐵板神算咁樣嘛，就成18000蚊啊，好貴啊！出邊鐵板神算啊，咁其實佢話同我講嘢差唔多咁樣，係啦，咁叫我收貴啲，咁我通常都唔會收太貴嘅啦，嘛，因為咧都想係平啲俾大家咁樣，係啦，咁樣咯，係啦，咁啊你預咗成個半鐘㗎啦，啲新批咪都要得唔得嚇？咁樣係入問嘅，不過咧通常都問好少嘅，點解咧？因為我講過晒，嚇，即係講到好多你唔知嘅都講埋出嚟嚇，咁樣咯，咁所以你就唔好使太問咁樣咯嚇。嗱，咁都係啦，2026年1月1號就加價㗎啦。好，咁跟住咧就到按揭嘞噃，好多時啲朋友咧都講緊係按揭使唔使做啊咁樣，關鍵日期5月31號咁樣。咁其實咧你最遲做按揭咧都係要其實而家都做得㗎啦，係嘛？最遲咧就係2026年啦，咁啊4月頭你一定要做啦嚇，因為你要俾時間律師啦，同埋呢一個
我哋叫銀行咧去搞手續先得㗎。咁所以咧，你最遲咧就4月2號去做按揭。咁當然啦，我可以建議大家係早啲做嘅，係啦，咁早啲做嚇。當然就係話如果你係譬如呢一個係5月31號啦，嚇就係關鍵日期啦。咁如果你即係你2月尾，你當3月1號啦先開始做得唔得咧？3月1號先開始做嘅話咧，其實咧就細行咧就會開始接受你嘅申請啦。嚇細行即係東亞啊嗰啲咧嚇就會開始接受你申請咯。嚇即係渣打嗰啲嚇咁樣咯。嚇咁啊，但係就如果係大行咧，匯豐、恒生、中銀嗰啲咧，基本上咧就1年內咧都接受申請㗎啦。咁所以咧，你而家申請都得嘅。不過幾時申請咧？咁啊就睇翻你自己對將來嗰個樓市嘅憧憬啦。如果你覺得美國都一定會減息嘅，咁到時回贈再高啲嘅，咁你咪遲啲先申請咯。咁但係咧，如果你擔心咧，係本身自己屋企人咧，即係業主們咧，都唔知個財政狀況穩唔穩健嘅，係啦，咁啊又借錢借得比較多啊，又好似咧又爭人錢，又試過咁樣咁你就盡早申請啦。尤其是有啲係取消個戶口咧，先至大鑊，係啦，即係。取消卡都冇乜問題，你取消個戶口咧，啲人以為你洗黑錢啊，咁所以咧你要更加要盡快申請咁咯得唔得？咁我試過咧有個業主咧係匯豐、恒生、中銀咧都唔俾佢申請按揭咁我最終咧就係幫佢，因為都算人面廣嘅，咁我最終幫到佢咧喺渣打度申請到，咁佢就開開心心啦，得唔得？咁咯。咁啊，講翻成個流程，即係講少少啦。咁啊，下次再講多啲啦。咁啊，就通常你想做按揭嘅話咧，你唔係自己去揾銀行噶啦，因為唔騷你嘅，通常都係啦。咁啊，即係跟得唔足嘅，咁你就咧揾呢個按揭轉介啦。如果你唔熟按揭轉介嘅話咧，你可以揾我咯，得唔得？咁我咧就會幫你咧，即係首先會叫你填一份轉介表先嘅咁然後咧就再幫大家啦，就去呢一個匯豐、恒生、中銀啦嗰度咧就會俾份轉介表佢啦咁呢啲咧都係我自己嘅團隊嘅 banker 嚟嘅，即係話咧佢哋喺按揭部度做嘅，咁所以咧都係好熟嘅咁咯咁呢啲係登記1日嘅啫。咁啊我咧本身個即係銀行自己有自己嘅回贈啦咁邊間回贈多邊間回贈少咧，咁我都會話俾你聽嘅你可以同時申請幾間嘅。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本身自己都有個轉介回贈俾大家。咁我嘅轉介回贈個金額咧就係你借幾多乘翻0.17% 就係㗎啦。即係簡單嚟講，你借300萬，咁我就會之後啦就會係額外轉介回贈5100蚊俾你即係點啊？咁你收我幾多錢啊？唔收錢㗎，仲要倒貼添。講一次係零收費，仲要倒貼。咁樣咯呢個係我做到俾大家嘅咁啊都近排都為咗大家填 form 即係填轉介表方便啲啦，咁我都係努力緊就整個系統啦，就方便大家去填表啦。咁啊就係即係整緊個表格啦。咁啊就大家可以一填一次嘅資料咧，咁後邊咧就會自動填晒啲表格出嚟咁啊就可以唔使即係填一次資料就可以咧啲轉介表咧就俾晒幾間銀行，咁啊方便大家咁樣咁咯。咁呢個咧就努力中希望咧就即係2026年1月啦，就能夠係好快俾大家去用啦，得唔得加油啊！記住啦，咁啊就小心陷阱啦。好多時咧啲網友就急就係因為啲主任咧就同佢講話你要申請按揭咯噃咁樣。咁其實咧主任都唔熟都有陣時唔使咁急嘅有陣時咧就需要急咁總之係個期咧我都話俾你大家聽，一定係呢一個範圍之內你要申請咁咯，得唔得？咁如果你有我頭先所講嘅，你借開人錢咁啊業主借開人錢或者係你唔知你另一半究竟有冇即係破過產嗰啲咧，你要早啲申請啦，得唔得？係啦，咁因為正常另一半破產佢唔會同你講啊嘛，係啦，咁譬如有啲業主咧。佢就好開心，揀完樓咧就同出邊啲解答中心講過自己咩單位咧，咁啊賴嘢啦，咁佢就食咗你個轉介回贈唔俾翻你噶咯喎咁跟住之後咧就或者你喺 WhatsApp 群組微信Facebook 群組IG 群組咧就收嗰啲資料，咁嗰啲咧係推介啲乜嘢，咁啊叫你係俾資料佢咁樣咁又有問題啦。咁亦都好多係按揭轉介網咯亦都係有問題嘅咁樣。咁記住你只係俾咗地址佢咧，可能都已經係冇咗噶啦呢個轉介咁樣咯。
得唔得？咁啊，因為喺香港嚟講咧，轉介呢一個行業咧就基本上插咗旗啦，就冇得掹翻出嚟嘅。記住啦，你諗住自己去揾樓下間銀行，第一佢唔熟按揭啊，因為你樓下間銀行做過幾多次按揭啫，好少啊，通常係做啲定期嗰啲多啫嘛，或者打去銀行按揭部啦，咁你就會因為你自己直接揾銀行啊嘛，咁銀行咧咪唔使俾轉介費，我哋呢啲轉介公司去幫佢轉介啲客俾佢咯，得唔得？咁你就損失咗咧係賺取轉介費，咁由2,000蚊至到7,000蚊不等嘅呢個冇理由蝕俾佢噶嘛，得唔得？咁銀行啦可以慳翻啦。咁同埋咧，你自己揾銀行嘅話咧，我都講過啦，而家啲人好串嘅嘛，咁所以咧佢好多時咧俾咗資料佢嘅時候咧，你打俾佢咧，佢又唔覆你啊，或者係官腔咁樣答你啊咁樣，冇人幫你追咁但係如果你經我嘅話咧，一有啲咩咧，我就即刻可以幫你追咁樣咯，即係好多時你有啲邊個 bank 卡冇覆我，咁耐好似都唔知點咁樣，我即刻幫你追佢即日就覆翻嚟咁樣咯。得唔得？咁所以呢個咧係即係你當係點講咧？即係你一定要係揾一個人去幫你去提醒幫你做嘢嘅人咯只係咁講，得唔得？係啦，咁回贈嚟講咧，都會咧就係你嗱收樓之後啦，你1個月內咧銀行嘅回贈咧就自動俾翻你嘅啦。咁但係咧就轉介回贈咧就耐啲嘅，因為我哋咧要等翻銀行俾翻錢我哋啦再我哋收啦，然後咧就再將嗰個轉介回贈咧就俾翻你咁樣嘅。咁我咧就通常中意寫電子 check 嘅係匯豐嘅電子 check 去俾翻你即係電子支票啊。WhatsApp 翻俾大家咁樣如果你唔識入嘅話咧幫你入埋都得嘅，冇問題嘅，得唔得？咁就好多呢啲啦，就慘慘豬嘅個案啦，好似呢位朋友咁樣啦佢就話自己咧就喺網上高咧就登記嗰啲按揭轉介咁樣啦，咁樣係啦，咁跟住咧佢淨係回0.1%咁，頭先我都講啦我以前係回0.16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即係近排回0.17%俾大家啦，咁但係佢淨係回0.1%，哇爭咁遠，即係冇咗幾千蚊嘅喎，咁樣嗰啲啦，係啦，咁跟住咧就去同佢講想取消啦，咁跟住咧嗰個網站咧就同佢講，插一期咧就通常就取消唔到噶啦，咁樣也不能用其他轉介咁樣咁所以你要小心啲咯得唔得就同埋咧好多時咧佢有個 case 咧，佢係同出邊即係出邊即係揀樓中心出邊啲 agent 傾過之後咧，一輪嘴咁樣啦，就捉住佢就攞咗佢啲名地址即係買邊個單位嘅資料，咁就冇聯絡，冇俾翻聯絡方式佢，係啦咁樣，咁冇喎，咁你成個轉介費咧，佢就賺咗咯喎，得唔得？咁咯，得唔得？咁佢就其實想咧就轉翻過嚟我呢一度咁但係變咗咧就最終都轉唔到啦因為咧佢一個開心 share 一個好開心咁樣分享翻去買咩單位俾出邊嘅人咧，咁就已經冇得慢啦，咁咯，所以小心啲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咁多位呢個條 link 就呢個，終於臨尾咧就揾到條 link 就呢個。咁啦，呢個登記啦，咁我就會咧就同團隊咧去覆翻你啦，就講解翻俾你聽係多啲有關嘅資料咯，係話俾你聽係點樣做回贈，即係點樣去申請咧就會係最好嘅咁樣。好，拜拜咁多位。